即係我哋對呢一個以梁振英為首呢個港共政權咧，四個字嚟形容啊，深惡痛絕。OK， 所以拉布咧，我哋係會拉到底嘅。OK， 其實我想俾張紙過嚟嘅，就百億。但我而家引述一段嚟俾大家聽，大家去。我們需要一個有遠景、有力、有心、有力行公義、真正關愛照顧市民大眾，並有能力謙虛自省的行政領袖，而不是一批只會墨守成規的守財。咁呢個人就繼續講啦，佢就話：如果冇錢咧，就做咩咧？可以，例如將港鐵持股量由77%減至50%，把機場管理局上市，但政府保持50%的控股權，是不會影響消費者和市民的權益，但可以即時套現1000元，便可立竿1000億元，便可立竿見影地展示特區政府對解決人口老化和全民退休保障的承擔。呢個係邊個？呢個係邊個咧？呢個人叫陳茂波。喺2011年嘅1月19日，當佢做議員嘅時候，即係而家梁振英嘅涼粉之粉，涼粉之涼粉，亦都係局長，亦都係曾經有機會做呢、這個副財政司長嘅，佢講嘅。佢話：而家特區政府冇錢，話唔做。嗱，我覺得我哋四個人，無論做乜嘢好，講乜嘢好，得一個字，就係要將而家我哋出咗嚟之後，冇人喺裏面夠膽講嘅嘢講出嚟。都咪講得好，千聊者見。本應我諗住問佢嘢嘅，佢話我拉布係唔啱噶。係咪想佢尊重？想佢即刻放上得咯，大舊講。梁振英今天在這個議會上對拉布的議員的個批評呢，是完全漠視了立法監察行政這個的基本的責任和權利。所以即我們忍無可忍，他既然對我們作出這個批評，我們就只有指罵他抗議離場。同埋我哋一出嚟咧，佢即刻就要坐低，即係應唔佢早排就話即係腰痛啦，係嘛？咁我就呼籲咧，佢盡早腰痛下台，以息民憤。即係我哋釋出善意，話減少點人數啊，減少發言次數。梁振英就話我哋係受咗輿論壓力。我想同佢講咧，支持拉布嘅民意咧，係比我哋想象中仲高。無論落區好，民調好，有電視嘅民調係接近70%。另外有議員叫佢揾我哋傾。他話我哋拉布的動機咧，唔係回想一萬，唔係全民退保，話我哋有另有居心。我想問翻佢有咩居心？其實我想問佢嘅一好簡單嘅問題就係、是：而家佢係假定曾玉成識做會接波，到時到後剪刀。如果唔係嘅話，我就想佢同全港反對拉布好、支持拉布好嘅人講，咁政府會點做呢？你哋有機會多啲問佢。嗱，同埋即係佢話我哋有其他動機，證明我哋冇其他動機嘅。我挑戰梁振英。佢即時回水10000俾每一個市民，或者按長毛嘅要求注資500億俾呢一個嘅全民退保基金。我哋四個即時停止所有拉布。所以如果佢夠膽嘅，如果佢證明想證明佢自己啱嘅，就即時回水10000或者係注資500億，睇下到時佢錯定我哋錯。咁啊 ，OK， 阿健，邊入去見？即係阿葉敏陽吧。兩位一問，好啦，記住 call 啊，好，唔該曬。